哇！喺呢度咁多人排隊係做乜嘢咧？哇！呢度仲排好多人喎，排好多人龍喎，望一望呢度先。哦，原來咧呢度係有一個叫做小小動物農莊喎，又有原來有呢個一個大型嘅商場咧嚟舉辦呢個咁嘅節目嘅。原來有小山羊啦，又有鸚鵡啦，哇！好多種鸚鵡啊！個鸚鵡啊，哇！又有小白兔啦有好多種小白兔喎，哇！原來有好多種小白兔添，咁係啦，咁哇！有好多人喺度排緊隊喎，好，我走入去睇下有啲咩嘢睇先嚇，好，係啦，冇錯，哦，原來呢度咧有個羊仔嘅樂園喎，哎呀，原來呢度咧仲有啲小羊仔咧喺度咧，啲小朋友、啲細路仔咧一家大細假日嚟呢度玩，真係好啦，哎呀，原來個大型商場真係叻啦，諗到呢個方法吸引好多人流嚟個商場喎，哎呀，原來呢個就係喺港島區一個某個大型商場裏邊，哎呀，睇下呢度原來有隻白色嘅羊仔喎，小朋友喺度餵緊奶奶喎，哎呀，真係得意喎係喎，餵奶奶喎，係啦 BB， 餵奶奶喎，哎呀，真係得意喎，小朋友一家大細好開心啊，係啊，星期日能夠假日嚟到呢度玩，真係好開心嚇，原來仲有一隻大型啡色同埋一隻白色，睇睇呢邊先，哎呀，原來呢邊仲有啲大白兔仔喺度喎，有白兔仔有啡色，又有係喎，原來有好多種白兔喎，小朋友一家大細咧，同埋咧嚟呢度咧欣賞下，餵下動物仔都好得意啊！哎呀，原來好多小白兔喎，係啦，小朋友咧喺呢度咧仲喺度好開心，欣賞下，希望嚟到餵到小白兔喎，真係好開心喎小白兔嗰度有好多隻小白兔喺度，呢個大型商場真係叻啦，舉辦到呢啲咁嘅活動，好多人嚟參觀，哇，好多人吸引咗好多人流嚟真係原來嗰邊仲有一隻藍金剛鸚鵡添喎，哎呀，走過去睇下先。哦，原來啲藍金剛鸚鵡好得意喎，小朋友咧攞啲嘢嚟，原來仲有個小聖誕老人喺度，原來小聖誕老人喺度同隻鸚鵡玩緊喎，真係好得意喎，係喎，真係呢個商場真係叻啦，係啦，係啦，冇錯，啲小朋友咧好中意喺呢個商場裏邊睇下呢個鸚鵡同埋小小動物園嘅農莊喎，係喎，好開心喎。